好，我哋呢堂課繼續講《靈驗經》就講到第10卷50音磨就開始講色音區語。呢個色嚟講咧，就係受想行識嗰個色即係最後50音磨裏邊嘅色蘊噶啦。好，我哋就呢段經文嚟講咧就係上一堂課講到行音區語嘅總結，總結裏邊嘅內容就提到能夠降伏行音區語嗰啲幽隱妄想之餘嘅話咧，佢就可以六根咧就會虛靜，就唔會再奔馳向外攀緣嘅。好啦，繼而用功嘅話咧，佢個觀行力喺定中可以見到十方嘅12類眾生，佢哋嘅生死嘅根本，如何嚟如何去咁觀到之餘嘅話咧，佢知道咧眾生點解會入呢個12類眾生到輪迴原來佢係執着、執愛執愛之餘嘅話咧，就起行付諸行為。咁有咗呢個心念嘅貪念，同埋有咗付諸行為，就成為佢嘅有業力嘅因。呢啲業嘅種子咧，就種咗落嚟喺白色田中呢個阿賴耶識度。咁種咗落嚟嘅話咧，就令到個第七末那識咧係自我嘅意識。咁咧阿賴耶咧係會推動佢呢啲咁嘅業識種子咧係有所行動噶。咁即係無明緣行啦，喺12因緣法則裏邊。好啦，咁無明緣行行音就暗動。咁呢個行音暗動嘅話咧，以業力種子呢啲咁嘅暗動咧就顯種子嚟講咧唔係隱蔽嘅種子，佢已經係成熟噶啦，所以係顯性嘅種子就喺阿賴耶識咧就已經顯現突圍咗出嚟。突圍咗出嚟嘅話咧，就形成一個叫做我，就係依世你去投胎嘅我啦。咁你哋眾生嘅我啦叫做普特伽羅啦。咁上一堂課都解釋過。咁呢個普特伽羅咧係充滿晒業力嘅牽引嘅。咁呢個業力嘅牽引嚟嘅咯，即是等於係眾生嘅深層嘅血脈，就綁死咗眾生，滋潤咗眾生。咁呢啲眾生嘅本體嚟講咧，就係業力嘅牽引嚟，即是咁呢啲眾生咧普特伽羅咧，所以又名係眾生噶，因為眾生你形成一個我，呢個我咧就會投胎噶啦。好啦，咁有呢個普特伽羅呢個眾生嘅本體嚟講咧，即係充滿晒業力牽引，所以叫普特伽羅。咁呢個普特伽羅眾生咧就去投胎啦。咁頭出頭沒咁上一堂課都解釋過啦。咁呢個修行人喺行音區裏邊嘅定境當中，都俾佢睇到晒呢個生命嘅本體性呢個普特伽羅係點樣樣受呢個業力牽引咧而形成呢個咁嘅眾生呢個我出現，就係普特伽羅嘅出現。好啦，咁即係話呢個修行人呢個階段嚟講，你佢睇到，而且咧加上佢係破咗呢個我噶啦，即係呢個普特伽羅呢個我。點解咧？因為佢唔受呢啲咁嘅業力嘅牽絆。咁點解佢唔受業力牽絆啊？因為佢個修止修觀嗰個禪定力個修攝能力咧，就可以觀察到。觀察到咩嘢啊？原來觀察到咧行音區域裏邊嗰啲起心動念嗰個擾動性嗰個起個點，
呢個咧就係普特伽羅所發之處。咁起嗰點咧，即係幽隱妄想啦。咁啊，觀照到之餘嘅話咧，佢仲可以平復佢喎。咁所以先至咧，呢個功行力咧，喺果地上咧就可以照破咗呢個咁嘅普特伽羅啦。即是可以咧打斷咗呢啲咁嘅血脈，冇咗呢啲咁嘅業力嘅牽絆嘅話咧，佢就唔形成一個普特伽羅嘅眾生咧。咁啊就唔使去投胎啦。咁啊12類眾生咧就唔使去投啫噃。咁所以咧就可以超越呢個眾生族。我上一堂課都解釋過。好啦，咁即係呢個修行人可以功行力，就可以超越眾生族。唔使做12類眾生啦。咁即係唔使做呢個地獄餓鬼畜生啦。同埋呢個人。好啦。咁但係七趣眾生咧，仲有修羅啦，係嘛？仲有仙趣道嘅眾生啦，同埋係天人嘅。好啦，咁呢個修行人嚟講咧，佢仲未超越命族咧，即是。好啦，佢未超越命族，就因為佢仲有個色陰區域仲未破除。咁所以呢個修行人嚟講咧，佢繼續功行，佢啲精色就唔會沉落去。佢唔會沉落去咧，就繼續加強佢個觀照內攝能力嘅話咧，呢種咁嘅精色嘅觀行力嘅話咧，佢就再深入地沉思到原來更深處有個擾動，有個擾動嚟講咧，就叫做發現幽秘啦。好啦。發現幽秘嚟講咧，係更加微細嘅擾動，呢啲叫做幽秘。幽秘嘅擾動咧，俾佢發現到係好秘密地隱藏深處嗰個幽暗處，就俾佢發現到。咁叫發現幽秘。好啦，咁發現幽秘嚟講咧，《靈驗經》就講解咧，呢個就係是則名為色陰區域啦。好啦。咁呢度係上一堂課嗰段嗰個再次嘅提醒。佢係連貫於係繼續個法脈嚟講咧，係佛法嘅道理嚟講咧，係繼續有連貫性地講解俾我哋聽，已經係進入緊呢個最後嘅就係色陰區域裏邊用功噶啦。呢個咁嘅修行人。好啦，咁而家下一段咧，我哋再讀一段咧，就係講明，就係話如果能夠破除最後嘅五蘊裏邊嘅色陰區域嘅話咧，你就可以超越命族噶。好，我哋讀呢段經文吓。若於群照同已獲同宗，消磨六門，合開成就，見聞通輪，互用清淨，十方世界及與身心，如沸琉璃，內外明徹，明色陰準，是人則能超越命族。好啦，我哋就先解釋呢段。如果咧能夠個功行力做到，我啱啱想講啦，佢係精色不沉嘅。嗰啲咁嘅見精嘅內攝嘅能力嚟講咧。上一堂課都解釋過啦，係見精，見精就係《靈驗經》嘅獨有名詞。呢個獨有名詞咧，即係名相咯。呢個名相嚟講咧，係講解到嘅心法嚟講咧，即係個心性咧，而家係可以用落匯聚於內攝凝聚力，而個凝聚力咧，內觀到裏邊嘅起心動念，不同層次嘅起心動念
而家咧，我就能夠見到一啲景象，呢啲咁嘅果地上顯現出嚟嘅景象，咁叫做見精。即係定中所見到，以啲功行力嚟講咧，就叫做見精，係《靈驗經》嘅獨有名詞嚟嘅，獨有名相嚟嘅。咁呢個見精嚟講，你而家佢可以見到，唔止係外發塵、綠景攀綠塵個綠色嗰個作用，佢仲可以睇到綠景攀綠塵收攝外色法之餘嘅話咧，係轉為一個叫做內在心靈嘅起心動念。一個起心動念嚟講咧，即是話一個內識動啦。咁我哋就名為叫做內識法啦。裏邊有無言嘅聲音啦，個心靈個心靈咧又有好似睇唔到嘅影像啦，呢啲嘅心靈影像出現裏邊咧就會心靈嘅自言自語。咁呢啲叫做內識法啦，係從收攝外發塵而引起呢啲咁嘅關於外發塵嘅起心動念。咁我就名為叫做內識法。咁加上呢啲內識法之餘嘅話咧，仲有就係禪定裏邊所起嘅景象，呢啲咁嘅識動。好啦，咁即是話而家呢個識嚟講係有內識法同內識法啦，同埋嗰個更深層次喺白色田中所起嗰啲咁嘅景象或者係無始劫以嚟嗰啲咁嘅景象或者係超越而家肉眼所睇到嘅景象十方界嘅景象都俾你睇到呢啲咁嘅相景。好啦，咁呢個見精嚟講咧，處諸於一個咁嘅功行性嚟講啦，喺禪定當中咧係可以見到呢啲咁嘅色法，呢啲咁嘅起心動念呢啲咁嘅景象，咁叫做精色啦。咁呢啲精色嚟講咧係不沉噶，係非常之堅固地加強到咧，而可以咧探索到尋思，即係揾到啦更微細嘅幽秘嘅妄想呢啲幽秘嘅妄想咧，即是係揾到色陰區域啦。咁上一堂課頭先你都提過。好啦，咁呢個咁嘅幽秘嗰啲咁嘅波動嚟講，俾佢揾到啦嗰個起心動念嗰個起個波動性。好啦，俾佢揾到之餘嘅話咧，佢亦都會見到一啲景象啊嘛。頭先所講呢啲景象嚟講咧，係知道12類眾生嚟講咧，佢嘅生死嘅根源。咁所以嚟講咧，佢唔止係睇到生死嘅根源，原來生死嚟講咧，12類眾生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有愛欲，有貪着，有所執着，貪愛一啲嘢。唔理你係人與事物啦，都係貪愛。好啦，呢種嘅貪愛嚟講咧，就令到佢有所造作，有所業力牽引。咁話咧，佢就會去投胎噶啦，因為佢做咗一啲業嘅因，所以就要業個果。咁所以咧，而家呢個修行人嚟講咧，佢已經係做到功行力咧，係唔使去投胎噶啦。頭先所講啦，就唔使做12類眾生。咁唔使做12類眾生嘅話咧，佢又知道頭先所講啦，係已獲其同，係已經係知道眾生嘅相同之處，點解會有業力牽引呢？原來係貪着所引起。咁所以咧，佢就呢個眾生嚟講咧，呢個修行人嚟講咧，佢係已經係滅除咗呢種咁嘅貪着。咁所以咧，佢就唔使做12類眾生啦。咁但係而家呢段嚟講咧，係若於群召以獲同宗咧，其實係頭先所講解嘅
以獲其同精色不沉嚟講咧，係異曲同工㗎。但係問題不同之處就係話咧，佢係以獲同宗，唔係以獲其同。呢個咁嘅色精嚟講咧，佢個功行力咧係已經係知識道、中道嘅道理咧，即係已經係獲知道與中道不偏有又不偏空呢啲咁嘅中道覺知呢啲咁嘅能力咧，佢已經係等同緊啦，即係正入到啦，即係佢一定要唔執有唔執空先得噶，係保持當下呢念中道嘅覺心喺呢個程度上嚟講咧，係已經咧係喺最後嗰個色陰區域裏邊做緊功。好啦，佢冇一定程度嘅中道嘅覺心嘅話咧，佢係唔會降服到行陰區域而進入呢個咁嘅色陰區域裏邊用功嘅。好啦，如果佢能夠進入最後嘅色陰區域用功，係咪？佢亦都係唔執有唔執空，繼續觀照落去，所起之境相喺最後嘅色陰區域裏邊咧，佢都係唔執着噶，由他去，由他來，但係亦都觀察到啦，保持當下念覺心嘅話咧，佢亦都觀察到啦，佢嘅根源性。好啦，但係又唔執着有唔執着空噶。咁最重要係依點呢個原因之下咧，呢種功行力咧，先至可以做到咧。下邊所講啦，其實叫做消磨六門，合開成就。即係話而家佢可以咧，唔只係做到咧，係六根虛靜。喺行陰區域裏邊嗰個功行力咧，係做到咧六境唔攀六塵，即係佢個六識已經係制止咗唔活動。咁點解咧？能夠令到六識唔收攝外法塵，進入呢個咁嘅八識田中即阿賴耶識裏邊咧，就因為佢個第七末那識咧已經平復咗啦。喺呢個行陰區域裏邊，咁平復咗之餘嘅話咧，就唔會令到前六識咧就收攝外法塵。咁即係唔會再收攝呢啲現在嗰啲咁嘅外法塵嘅種子咧，就進入阿賴耶識嘅第八意識嚟即係。咁唔會再有新嘅種子種落嚟嘅話咧，咁就好辦事啦。大家了解咁即係斷除咗而家再做嘅業力啦，即係唔會有再新嘅業力再種落嚟阿賴耶識度。即第八識度，你大家了解好啦。如果咁之下啦話咧，佢就好好地去清除呢個最後嘅色陰區域裏邊嗰啲咁嘅起心動念啦。色陰區域裏邊咧起心動念咧，其實就係第八阿賴耶識嘅活動所引致。因為阿賴耶識嚟講咧，係名為含藏一切累劫以嚟嘅業力種子，就含藏緊喺阿賴耶識度，即使係為之係第八阿賴耶識。好啦，咁即係前七個意識嘅活動嚟講咧，佢最終就係吸納咗之後外法塵嘅種子之後咧，其實係種翻落去第八阿賴耶識度嘅，咁先至顯性嘅種子成熟啦。咁呢個推動出嚟咧，喺呢個作用性嚟講咧，就有呢個第七自我呢個末那識出現，有咗呢個我，而呢個我嚟講咧係已經係成熟啦。而呢個我嚟講咧係充滿晒業力牽引嘅呢個咁嘅末那識，咁所以叫做名為普特伽羅呢個眾生咧，佢就要去投胎啦。以唯識學嚟講咧係咁樣解釋。咁至於而家呢段靈驗經提醒我哋咧，呢個修行人能夠進入最後嘅色蘊區域
而能夠打破色蘊區域啦，即係照見蘊皆空之後咧，佢就可以六根互用啦。佢唔只係六根虛靜，你大家了解喺行陰區域裏邊做到六根虛靜係咪？而家喺色陰最後色陰區域裏邊咧，如果平復咗之後咧，佢係能夠做到係消磨六門合開成就嘅見聞通輪互用清淨嘅。咁呢幾句嚟講咧，即使係呢個修行人破除咗最後嘅色陰區域之後咧，即使係照見五蘊皆空之後咧，佢就可以六根互用咁六根互用咧，即是話消磨晒六個門頭眼耳鼻舌身意。而家意嚟講咧，係第六分別意識。咁點解佢會消滅到六個門頭啊？頭先所解釋啦，因為佢已經係破除咗行陰區裏邊嘅第七無拿色咧，就已經係平復咗。咁所以咧，佢就可以消磨咗六門，就將六門嚟講咧，用佢個意識體嚟講咧，係轉化成一個清淨之用唔係污染之用喎。我而家佢可以轉化成啲六根咧，就可以清淨之用。咁開合都可以成就啦。佢可以令到六根咧就能夠開能夠合。開合嚟講咧，即是話係使用同唔使用啦，佢就成就到任用自如嚟，即是要用就有，唔用咧就將佢咧放一邊咁樣去控制佢喎。唔係話咧我唔用佢嗰啲突然間咧都會睇到好多嘢出嚟啊。咁佢唔會嘅用之不盡想睇到啲乜就睇到，唔睇嘅話咧佢就冇所出現。聽亦都係一樣噶。好啦，咁叫做合開成就嘅解釋。好啦，咁即係話呢個六根嚟講，即係見聞覺知呢啲咧係知識到從呢個見聞覺知裏邊咧係互通到噶。見到啲乜嘢或者係聽到啲乜嘢嘅話咧，都係通輪嘅，係互相係可以通達嘅。咁點解會互相去通達到咧？即是話咧，眼唔止係見啦，眼又可以聽嘅。我哋耳咧就唔止我嚟聽嘅，仲可以攞嚟見嘅，係咁樣互用嘅。咁叫做見聞通輪啦。咁除咗呢個見聞通輪嘅解釋之餘嘅咧，仲有就係佢可以向十二類眾生嚟講咧，佢都可以見聞通輪嘅。十方世界嘅十二類眾生嚟講咧，嗰啲咁嘅普特伽羅嘅眾生譬如呢類嘅普特伽羅眾生咧係雀仔咁佢都會知道雀仔咧佢哋嘅見聞覺知係點樣噶。咁即係話咧係知識到呢個普特伽羅呢個雀仔呢個眾生咧知道呢個雀仔諗乜嘢咧，即是又知道佢嘅語言啦。好啦，又知道呢個雀仔呢個普特伽羅呢個眾生呢個雀仔類咧佢見到啲乜嘢啦？係知識到噶。佢哋嘅十二類眾生裏邊不同類型嘅眾生咧即係不停嘅普特伽羅眾生嚟講啦以佢嘅業力牽引之下咧，呢個五蘊咧佢能夠做到嗰啲咁嘅見聞覺知咧，呢個修行人咧對一都知道噶。咁叫做見聞通輪啦，係通達到十方十二類眾生咧唔同嘅普特伽羅眾生咧，佢都知道呢啲唔同類型嘅眾生咧，佢哋嘅見聞覺知咁即係同佢可以溝通到咯，又知識到佢哋呢啲類型眾生可以見到啲乜嘢，可以聽到啲乜嘢啦又知道佢哋諗緊啲乜，咁叫做見聞通輪。呢個第二個層次嘅解釋，見聞通輪啦。好啦，
加上就係佢個功行力都可以做到互用清淨嘅。咁即係頭先所講啦。呢個六根嚟講啦，呢個六門嚟講啦，可以合開成就噶嘛。咁可以即係見聞嚟講啦，見到個眼唔係淨係見到嘅喎，個眼係仲可以聽嘅。耳仔唔係淨係我嚟聽，唔係眼睛咧唔係淨係我嚟睇嘅。眼睛咧仲可以我嚟聽嘢嘅。耳仔咧唔係淨係我嚟聽嘢嘅，仲可以見到嘢嘅。咁嘅通用啦，叫做好啦。咁嚟講咧係互用清淨啦，叫做係清淨心之下。而家呢個清淨心嘅層次上嚟講咧，呢個修行人係做到咧係破除咗最後嘅色陰區語啦，即是照見五蘊皆空之後咧，佢個上用呢個係清淨之用，係六根互用啦。好啦，咁即係消磨六門，合開成就，見聞通輪，互用清淨嘅解釋。咁後面有講啦，係十方世界及與身心，就如沸琉璃，內外明徹啊嘛。咁即係話而家呢個功行力進入一個境地嚟講，係可以知道十方世界。好啦，知道十方世界嘅12類眾生嚟講咧，佢哋嘅身心都知道。及與身心，咁即係頭先所解釋啦。眾生嗰個見聞覺知，佢都通達到嘅。好啦，咁即係十方世界及與身心嘅解釋啦。咁但係問題清淨到咩程度啊？俾佢見到呢個十方世界咧，點樣見法咧？個境地上嚟講咧，係顯現到咧，好似一個琉璃世界咁通徹、咁通透、咁睇得清啦，即是咁即係如沸琉璃嘅解釋啦。沸琉璃嚟講係上等嘅琉璃，係非常之晶瑩剔透嘅琉璃，你即是好。咁即係呢個定境當中所顯現嘅十方世界嚟講咧，係非常之清澈，都俾佢睇到啦。好似琉璃咁清澈，都俾佢睇到晒，非常之清晰嘅，內外都明澈，都俾佢睇到啦。好啦，內外明澈嚟講咧，即是話呢個修行人喺定境當中，佢睇見嘅十方世界嚟講咧，係非常之玲瓏剔透、清晰睇得見。咁擘大眼啦，唔觀行內觀個觀行力嚟講咧，嘅禪定力嚟講咧，亦都係放眼世界，佢亦都會係睇到咧，我呢個十方世界嘅。咁即係好似入定同唔入定都係一樣啦。咁即係話其實咧，時時都係喺度咁，呢個觀行力都唔會退失嘅，唔會話你坐喺度入定個禪定力，又睇到十方世界十類眾生啦，晶瑩剔透啦，起身啦，唔觀行啦，呢個功行力又唔會睇到嘅，唔係嘅。而家即是話咧，係一如啦，係一念心，行住坐臥，呢個觀行力咧係不變嘅，呢個恆久性。即是話咧，入定就等於冇入定，其實就時時刻刻念念咧，都喺定境當中嘅，即是咁先至睇到啦，係內外明徹。大家了解下，咁即係話而家你起身行住坐臥嚟講咧，都係好似喺度入定緊，唔使話淨係坐喺度噶。咁即係呢種咁嘅禪定力，呢種咁嘅功行力，呢種咁嘅修攝能力。好啦，咁你先至叫做內外明徹嘅，大家嚟解釋。大家要了解呢個咁嘅層次上嘅唔同。好啦，裏邊又好清澈、好清淨，睇外頭嘅世界又好清淨，
因為你念念都不空過，念念都係喺禪觀當中咁清淨。哦，好啦，呢個咁嘅觀行力嚟講，如沸琉璃內外明徹嘅觀行力嘅話咧，頭先所講啦，係即時你已經係破咗最後嗰個色陰區域噶啦，咁即係明色陰盡嘅解釋。好啦，呢個修行人而家呢個次第上嚟講，係已經照見五蘊皆空啦。好啦，咁啊是則是人則能超越命濁啦。咁呢種咁嘅功行力嚟講，能夠照見五蘊皆空啦，即係最後色陰已經斷滅咗之後咧，即使呢個人咧係能夠超越命濁啦。唔止話喺呢個行陰區域裏邊，如果打破咗行陰區域咧，就超越眾生濁啊嘛，係嘛？唔止超越眾生濁啦，而家咧最後嘅色陰區域都能夠打破嘅話咧，都能夠超越嘅話咧，佢就超越命濁啦。好啦，咁頭先剛剛都解釋咗啦，眾生濁同命濁嘅唔同之處。命濁嚟講，即是天趣道啦，唔止係12類眾生喎。12類眾生能夠超越12類眾生，唔使做12類眾生啦，唔使去輪迴咯，就成為12類眾生嘅話咧，即是係等同咧係超越眾生濁啊嘛。好啦，咁但係七趣眾生咧，唔止淨係12類眾生裏邊所包含嘅，咁佢仲有咧就係啲天人。好啦，咁即是話仲覺得羅漢啊嘛，係嘛？好啦，羅漢類嚟講，同埋菩薩已經係聖人入聖位。咁佢能夠回小向大呢啲羅漢咧，佢就行菩薩道。咁呢種咁嘅入生死嚟講咧，係救拔眾生而起嘅，就叫做變異生死，係自己嗰個願力而入生死嚟救拔眾生。咁呢種咁嘅變異生死，就唔係凡夫嘅分段生死，俾大家了解。咁所以而家講到命濁嚟講，係唔係包含聖人位行菩薩道而入嘅變異生死啦？唔係即是話而家超越晒凡夫嘅分段生死啦，即是咁，即叫做超越命濁。好啦，咁你天人嚟講，未必係入聖流嘅噃，未登聖嘅。上一堂課都解釋咗，登聖成為聖人嚟講咧，最基本做到就係成為初果羅漢啊嘛，即是須陀洹果。須陀洹果嚟講咧，係見道位嘅第一個階梯嚟噶嘛。咁上一堂課都提醒過。好啦，咁呢個凡夫都係要入生死噶啦。咁即係呢啲咁嘅就叫做分段生死，而家超越咗啦。咁咧就名為叫做超越命濁，你大家了解下。好啦，即係泛指未入聖流嘅天人都係一樣噶。好啦，咁佢天人嚟講都唔使做咯，即係超越命濁，係咪啊？就可以繼續修行繼續修行嚟講咧，佢就可以咧就進入一啲叫做後邊《楞嚴經》都有提醒噶啦，就叫做菩薩
嗰啲金剛乾位，有即係乾位地啦。其實就可以咧就進入乾位地嘅次第。乾位地嘅次第之餘嘅話咧，仲可以進入咧就係十信、十住、十行、十迴向嗰啲咁嘅階梯啦，就繼而咧就進入咧再繼續修行咧，先至係能夠進入到呢啲咁嘅正性嘅羅漢果位嘅。咁所以咧，《楞嚴經》咧就解釋好清楚咩叫做眾生族，咩叫做命族。佢就以修行嘅次第、凡夫位同埋聖人位啦，即使係資糧位同埋見道位而解釋嘅。除咗呢樣之餘嘅話咧，後邊咧又會有提醒咧，從知見呢個見域嚟講咧，係解釋咩為之聖人嘅。咁所以《楞嚴經》後邊嘅總結關於呢個破除最後嗰個色音區語嚟講咧，佢提醒我哋色音能夠破除嘅話咧，佢唔止係超越命族佢就可以咧六根互用之餘嘅話咧，佢就可以進入呢個乾位地。因為初乾位地進入咗之後咧，就繼續咧就更加增加我哋嗰個心嘅資糧。心性嘅資糧嚟講咧，即使係十信嘅心啦、十住嘅心啦、十行嘅心啦、十迴向嘅心，同埋四加行嘅心，咁先至能夠進入一個呢啲前邊講嗰啲就係資糧位啊嘛。咁四加行之後咧，就再進入一個見道位啦，就係羅漢嘅果位。用羅漢嚟講咧，第一個次第嚟講咧就係初果羅漢，咁即叫做正聖。好啦，咁成日都係提醒呢樣嘢嘅，其實咁即係話你照見五蘊皆空之後，破咗色音區語之後咧，先至可以進入乾位地。好啦，咁提醒完畢。咁後邊又講落嘅經文就係觀其所由，妄象虛無，顛倒妄想，以為其本。咁即係話而家講到最後嘅色音區語，你進入咗色音區語之後，你揾到嗰啲咁嘅幽閉嘅妄動，咁即是話喺即係揾到呢個最後嘅色音區語裏邊嗰啲起心動念嗰個起啦。咁幽閉你都俾你揾到啦。咁呢啲係咩妄想啊？咁呢段有講啦。如果你個功行嚟講，你個目標係乜嘢啦？咁即係觀其所由啦。你一定要個觀行力嚟講嘅目標係用於乜嘢先？係用於你係要沉思，即是揾到佢啲咁嘅起心動念嗰個起喺邊度嚟？咁嘅觀其所由嘅解釋啦。由即是係由邊度而起啊嘛。咁呢個起嚟講咧，即係起心動念嗰個起，就由呢個起心動念嗰個點，你揾到出嚟先得㗎，係咪啊？咁你個修行嘅目的就係咁啦，要揾到佢出嚟，要尋知到佢出嚟，就喺最後嘅色音區域裏邊，你揾到佢嘅起心動念嗰個起，咁佢就觀其所由嘅解釋。好啦，俾你揾到咯，起心動念嗰個起，而家喺最後嘅色音區域裏邊揾到啦。咁呢個起心動念嘅起嚟講咧，係啲咩妄想啦？《楞嚴經》就提醒我哋呢啲妄想啦，就喺
色陰區與起嚟嘅咧，就名為妄象虛無、顛倒妄想，就俾你揾到啦。呢種咁嘅妄想，咁點解喺最後嘅色陰區裏邊發放出嚟嗰啲妄想係名為虛象啊？妄象虛無、顛倒妄想咧，就因為呢種妄想嚟講，佢係妄象嘅，佢係虛無嘅，係顛倒嘅。呢啲係佢嘅特質，係佢嘅特性。哦，呢種妄想，好啦，咁一定係顛倒㗎啦，因為完完全全係喺阿賴耶識，即使係第八意識所發放出嚟嘅。你大家了解？好啦，喺阿賴耶識第八識發放出嚟嗰啲咁嘅妄動，呢啲咁嘅起心動念嘅妄想嚟講咧，即是係色陰區域裏邊嗰啲妄想。咁啊，當然啊，顛倒噶啦，係虛無，係虛無噶啦，亦都係妄象嘅。點解咧？因為第八阿賴耶識啊，之前講唯識咧都講過噶。啊，佢裏邊係含藏住無始劫以嚟啊嗰啲咁嘅業識種子。而呢啲業識種子咧，佢係有啲已經成熟，有啲未成熟噶。好啦，成熟嚟講咧，即使係顯性嘅種子，即係而家佢要發放出嚟啦。啊，發放出嚟嘅話咧，就成為你下一世嘅種子啦。好啦，咁呢啲叫做顯性嘅阿賴耶嘅種子咯。咁冇顯性噶啦，個因緣和合性冇咁強烈嘅。嘅因緣冇咁深嘅嗰啲咁嘅種子咧，佢都喺度嘅噃，都係埋藏緊嘅喎。哦，只係佢未夠成熟嘅啫，唔係下一世顯現啊，或者佢第幾世啊，第三四世之後咧，佢就成熟啦。咁所以咧就先至顯現。哦，咁所以咧呢啲係虛無嘅。點解？因為呢啲咁嘅妄象嚟講咧，係因緣和合性。嚇，咁啲因又係緣，緣又係因啊，咁樣樣互動落去嘅話咧，啊，我呢世就同你結咗個緣，係咪？就比較輕嘅緣分。好啦，但係問題繼續落去嘅話咧，呢個緣分又會加深嘅喎。啊，我呢世譬如我見到你，係咪？輕輕咁樣見到你，唔係好重嘅姻緣嚇，見過幾次面嘅啫嚇，或者唔係話好似做兄弟姊妹嘅緣咁深啦。咁但係呢世嚟講，你可以同佢嚇做朋友噶。咁但係問題呢個朋友，佢慢慢喺呢個世嗰個時間性嚟講咧，係磨合到，就變成一個主因。俾大家了解。哦，好啦，緣。因緣嚟講係主因同埋助緣啊嘛，而呢個助緣嚟講係成為朋友之餘嘅話咧，但係依世嘅時間性嘅磨合嚟講咧，令到你嘅因緣更加堅固，同佢嗰個咁嘅關係性嘅話咧，呢個助緣嚟講咧就變成一個主因噶啦，即係更加地重呢個因緣。好啦，咁即係話咧，呢世完咗之後嘅話咧，下世嘅話咧，你同呢個人嚟講咧，更加深啦呢個緣分。咁即係話咧，因緣和合性嚟講咧，係變幻性嘅。緣又係因，因又係緣，緣又可以變做因，因之後咧可以咧陸陸續續咧又解開，就變成一個助緣嘅，又冇咁深噶，因為已經受領咗呢個果啦嘛，呢個因已經就變成比較淡薄嘅緣啦，亦都可以嘅。咁即係呢啲因緣和合性咧，即使係虛無嘅，係妄象嘅。妄象嚟講咧，係和合性係非常之複雜嘅，因為頭先講咧係因又係緣，因又可以變緣，緣又可以變因嘅。呢種咁嘅因緣和合性，就睇你
呢一世嚟講咧，係點樣從前世接落嚟嗰啲咁嘅和合嘅種子嘅因緣嘅緣分嚟講咧，係再次匯聚，再次有變化，深變淺嘅，淺變深嘅。嗬，咁樣嘅係咪好妄象咧？妄象嚟緊係錯綜複雜咧，直情一個緣又可以變因，因又可以變緣，就叫做妄象嘅解釋。咁你話係咪虛無啊？係非常之虛無嘅，因為個變幻性係太多啦。因為心嚟講係非常之複雜嘅，加上外頭嘅因緣亦都係變緊。唔好話你裏邊個心嗰啲起心動念，因為起心動念嚟講咧，呢個咁嘅依報同埋正報。依報嚟講係外頭嘅世界，正報嚟講咧係你個五蘊嘅色身同埋五蘊嘅心靈，呢個係你嘅正嘅報。咁呢個正報嚟講係依住外頭係呢個國家啦，呢個氣候啦，呢個時間啦，呢個空間啦，呢啲係你嘅依報。而帶住啲依報嘅業力，呢個共業咧，亦都係輪轉緊、變幻緊。好啦。咁即是話，你嘅心同埋外法塵、心法色法，亦都係因緣匯聚咧，亦都係變幻緊嘅。呢啲咁嘅因緣和合性，所以你話係咪虛無咧？你話佢變幻得太快，點樣為之真實啊？以凡夫位嚟講咧，係毫無真實性，因為佢係變幻性嘅。好，咁叫做虛無嘅解釋。好啦，除咗呢個咁嘅業力種子，佢咁顯現出嚟咧，其實就非常之變幻性嘅，所以叫做妄象虛無啦。咁加上係顛倒噶啦，咁點解一定係顛倒嘅妄想咧？就因為啱啱講句虛妄嘅，點解係虛妄啊？因為和合性、因緣和合性嚟講咧，係變幻得太快。只係凡夫嚟講，你睇唔到啦，剎那已經因緣咧，已經係變幻緊。你凡夫肉眼睇唔到佢變幻性嚟嘅啫。咁咪成日提醒啦。你而家六根攀六塵境，係以現在心嚟講，你見到好似前面嘅境界、前面嘅景象係冇變嘅，係咪？以凡夫嘅眼嚟講，係。但係以聖人嘅眼嚟講，佢嘅觀察嘅能力，六根互用，佢睇到嘅微細程度，其實剎那咧係變緊嘅。我成日攞個譬如，前邊嘅地氈，而家你肉眼睇到嘅，佢係冇變幻㗎，係咪啊？但係如果以正性嘅清淨眼嚟睇嘅話咧，幾多灰塵已經滴落晒喺個地氈度，你哋睇唔到㗎。呢啲咁嘅變幻性，你以為佢冇變幻嘅啫，係咪啊？從你嘅眼吸收六塵境，而轉為起於你嘅心。嗰啲咁嘅起心動念，嗰啲妄想嚟講咧，其實呢個係一個過程，而呢個過程嚟講係非常之快速。係凡夫嚟講咧，係唔知道呢個變換性，就已經係吸納咗啦。係無始劫以嚟都係咁樣去妄用呢個心，吸納外法塵。我都唔係好中意啫，但係佢已經吸納咗啦，係咪啊？我好中意啦，又吸納咗啦。呢種咁嘅習慣性或者愛好性啦，無始劫以嚟咧，個心都係咁樣用。咁你知唔知啊？你唔知嘅，其實剎那已經係吸納咗。奇怪啦，我都唔係好執着呢樣嘢啫。但係點解行完街翻嚟嘅話咧，佢又要有頭先嗰啲咁嘅行街嗰啲咁嘅影像出現喺你嘅心靈度？呢種咧就叫做習慣性吸納外法塵。唔係貪着性嘅吸納，咁呢啲咁嘅係顛倒虛妄嘅妄想嚟嘅。其實
因為你已經係過去式噶啦，呢啲咁嘅色法塵而吸納咗之後咧，係顯現於你嘅心靈嘅咧，其實已經係過去心嚟噶啦，係過去嘅法塵。你點可以咧做到咧？啊，叫做現量咧？你大家了解，唯識學嚟講又叫做現量，係聖人果位嚟講，係已經唔係好似凡夫，好似頭先咁樣嘅心嘅妄用嘅六根個六識嚟吸納外法塵啊，轉化而咧變為自己嘅內識法嗰啲起心動念，係唔係咁樣運用㗎？呢啲係妄識之用，就叫做現，就叫做比量。嚇，比量嚟講係比較性嘅，係有內有外嘅，就外法塵就內法塵啦，即是外嘅法塵同埋內邊嘅起心動念。而啲起心動念嘅內法塵嚟講咧，係吸納外法塵而引起嘅。咁咧，呢啲咁嘅引起嘅起心動念嚟講，呢啲叫做比量，係比較性嘅，係分別性，係你第六分別意識推使前面嗰個五識眼耳鼻舌身而吸納外法塵，而咁樣起用咧，係吸納所顯現嘅咧，於你嘅心靈咧，呢啲咁嘅影像，呢啲咁嘅思維啊，或者呢啲咁嘅起心動念咧，其實啫就名為呢啲叫做比量嘅顯現。好啦，現量嘅起用唔同嘅，現量嚟講係聖人果位嚟講咧，係唔係咁嘅妄識之用，係清淨心之用，係六根可以互用噶。呢啲咁嘅清淨識，咁即係照見五蘊皆空之後咧，呢個人咧先至可以六根互用啊嘛。頭先都提醒過啦。好啦，咁六根互用之餘嘅話咧，呢啲係清淨識之用，係清淨意識體之用。咁樣顯現出嚟嘅話咧，呢啲咁嘅相境咧係比較真實嘅，呢啲叫做現量啦，係比較現實，比較咧唔係虛妄嘅，係比較實性嘅，咁叫做現量啦，唔係虛無嘅顛倒妄想啦。好啦，後邊再講啦，顛倒妄想以為其本，即是話而家你功行嚟講，你見到嗰啲咁嘅喺最後嘅色音區語裏邊發放出嚟嗰啲妄想咧，就係名為係虛像，係妄象，虛無顛倒妄想啊嘛。咁你呢樣嘢揾到呢個妄想嚟講，呢種妄想咧，其實就係虛妄不實噶嘛，係咪啊？咁你要破除嘅先得噶，咁你先係能夠破除最後嘅色音區語，係教你咁樣樣嘅修行嗰個指標嘅因地係點樣樣嘅因地修行嗰啲咁嘅方向性嚟講咧，靈驗經係教導我哋咧係以此為本嘅。呢個本嚟講係你嘅本修因，你係以咩目標而修行？而家你修行嘅目標咧，就要沉思呢個止觀內攝，係咪？要沉思到裏邊喺最後嘅色音區語裏邊嗰啲發放出嚟嘅起心動念起嚟嗰啲咁嘅顛倒妄想。你揾到顛倒妄想咧，你哋平復佢。呢個咁嘅功行嘅目標係因地修行嘅目標，咁你先至可以咧超越呢個最後嘅色音區語啦。咁即係超越五蘊皆空啦。咁即係話咧，以為其本嘅解釋啦，係以咁嘅目標為本修因嘅。好啦，咁即係觀其所由妄象虛無顛倒妄想，以為其本嘅解釋。好啦，
咁咧，下一段經文咧就講到係第一種色音區語裏邊嘅佛法道理。好啦，我哋就讀嗰段經文，就然後解釋。柯難當知，是善男子，窮諸行空，於色還緣，以滅生滅，以於寂滅，精妙未圓，能令己身根格合開，亦與十方諸類通覺，覺知通敏，能於圓圓。若於所歸立真常因，生勝解者，是人則墮，因所因則。好啦，我哋就解釋呢段。柯難，你要知道，當下依念心嚟講，你要修止修觀。修止修觀呢種心行嘅修攝能力，先至令到你一心不亂，意不顛倒，而進入啦，而繼而進入一個禪定嘅次第。咁呢個禪定嘅次第嚟講咧，呢個功行力，其實而家有個階段嚟講咧，係已經係令到行陰已經係滅盡晒啦。咁即係柯難當知，是善男子，窮諸行空嘅解釋。咁即係話而家你窮盡晒你嘅功行力嘅目標嚟講，都係要令到行陰區語咧係滅盡晒。咁你而家你做到咯噃，叫做窮諸行空嘅解釋。好啦，當你已經係滅除咗行陰區語裏邊嗰啲幽隱妄想，係咪？咁你再繼續用功咯噃。而家咧就喺最後嘅色音區語裏邊用緊功。好啦，喺色音區語個功行用緊功之餘嘅話，你而家顯現咗嘅景象係咩嘢啊？咁後邊有講啦，係於色還緣，生滅已滅。而家即是話，而家喺色嚟講，即是話而家呢個色音區語啦。而家呢個色音區語，即使係第八阿賴耶識。而家你要將呢個色音區語裏邊所顯現嘅第八阿賴耶識嗰啲咁嘅活動性，嗰啲咁嘅起心動念嗰啲咁嘅活動性嚟講，你係要還原翻佢，唔好俾佢波動啦，就歸於一個寂滅。但係而家未歸到啊嘛，所以你個功行嘅目標嘅因地就係咁啦，係於色還緣啊，即係要令到而家喺最後嘅色音區語裏邊嗰個第八阿賴耶嗰啲活動啦，令到佢唔好活動啦，係平復咗佢，要佢歸本啊，即是還原嚟講，即係還原於佢嘅根本，還原於個根本就係乜嘢啊？即係令到佢唔起呢個波動咯，咁叫做還原嘅解釋，即係要平復佢啦，係歸還於一個唔波動嘅寂靜境地啊嘛，咁叫做於色還原嘅解釋。好啦，而家你於色還原係咪係你個功行嘅目標？即是係平復呢個阿賴耶嘅
波動啦，嗰啲咁嘅擾動啦，就喺色陰區裏邊發放出嚟嘅。好啦，係你嘅修行嘅因地嘅目標。好啦，而家你個功行做到啲乜嘢啊？功行力咧係可以做到以滅生滅呢個咁嘅次第，能夠已經係做到滅除咗生滅。咁之前解釋啦，滅除邊個層次嘅生滅啦？就係眾生族啊嘛，係唔使落入十方12類眾生嘅嗰啲生滅嘅輪轉啊嘛，係嘛？已經係做到啦。呢個功行嚟講，因為你已經係個功行力咧，已經可以降服咗呢個行陰區域裏邊嗰啲咁嘅幽隱妄想，咁所以咧唔使做12類眾生啦嘛，唔使喺12類眾生裏邊嗰啲類別度輪轉啊嘛，呢種咁嘅生滅已經係超越咗，咁所以叫做以滅生滅嘅解釋。但係問題滅咗呢個層次嘅眾生族嗰啲咁嘅生滅，但係問題係未夠圓滿嘅。後邊又講啦，係已於寂滅，精妙未圓啊！咁點解未圓滿咧？因為你都未能夠進入一個涅槃寂靜境地，咁點算係圓滿咧？請問因為呢個寂滅嚟講係一個涅槃寂靜嘅境地，就為之係寂滅嘅。好，咁呢個層次嗰啲靜滅嚟講，係歸於一個叫做涅槃嘅寂滅，先至係究竟嘅。咁而家你都未證到涅槃天，係咪？咁所以咧，就未究竟啦。咁你未究竟之餘嘅話咧，點解未究竟咧？就因為你嗰個見證仲未圓滿。好啦，你嘅見證呢個咁嘅修攝嘅功行力，即係《楞嚴經》解釋咧，就呢個咁嘅內攝嘅見證嗰個禪定力仲未夠。好啦，呢個內攝嘅禪定力未夠啦，即使你嘅見證嘅力量仲未夠啦。咁即係精妙未圓嘅解釋。咁所以話而家呢個見證嚟講咧，係未能夠達至一個層次咧，就為之係精妙嘅層次。妙嚟講，時常地提醒咩叫做妙，中道就為之妙，唔執有，唔執空，呢啲咁嘅中道嘅覺明之心咧，就為之係妙嘅。有咗呢啲中道覺明之心咧，先至係為之妙啊嘛。咁即係唔偏一邊嘅，唔執着嘅，咁就為之妙啊。咁而家呢個見證嚟講，呢個咁嘅內觀嘅能力嘅修攝能力嚟講咧，而家係未達至於一個圓圓實實可以證入中道實相理體啊嘛。咁如果你嗰個中道嘅覺觀能力唔執有唔執空，呢個中道覺觀呢個能力咧，其實可以證入咧呢個中道實相理體嘅。而家你未做到啊嘛，咁點為之係圓呢？呢個見證點為之係妙咧？呢個見證未㗎，咁所以叫做精妙未圓嘅解釋。好，
咁呢個修行人嘅次第咧，係未做到正入到中道實相離體，係未正入到涅槃寂靜嘅境地啦，所以就係未圓滿，未係終極嘅，未係究竟嘅。但係後邊又講啦，能令己身根格合開，亦於十方諸類通覺。好啦，咁即係而家，但係功行力嚟講啦，呢個修行人嘅次第咧，其實做到咧乜嘢啊？佢能夠做到咧，係令到嗰個色身啊，自己個色身，自己嘅色身嚟講咧，裏邊嗰啲咁嘅六根除咗六根之餘嘅話咧，係整個色身係即使係色法，呢啲咁嘅根就係六根啦，就眼耳鼻舌身意啦，意即係第六分別意識，呢啲為之係根啦。好啦，係根格合開嘅，佢能夠做到嘅，咁即係六根互用啦。我之前所講，好啦。咁你個身體嚟講，能夠做到六根開合，六根互用。咁後邊有講啦，亦於十方諸類通覺，佢亦都能夠做到喺十方嚟講，之前都講過啦，係東南西北咁咧就係東南西南咁啊東北西北咁啊同埋上下，咁就為之十方嘅。好啦，即係喺呢個十方嗰啲咁嘅空間嚟講，所顯現嘅十二類眾生，佢都可以明白到十二類眾生佢哋嘅見聞覺知都吻合到噶，係無有不知噶。呢種咁嘅神通力，即係話一個修行人佢個覺知能力咧，係可以提升到係能夠知道十二類眾生即係十方十二類眾生佢哋所睇到嘅嘢，所聞嘅嘢，呢種咁嘅神通力。好啦，咁即係為之而家佢嗰個六根嚟講互用到可以知道十方十二類眾生咧，佢哋嗰啲咁嘅見聞覺知，佢都知道晒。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啦，雀仔嚟講，佢嘅普特伽羅呢類咁嘅眾生咧，就係雀仔類啊。咁雀仔類嗰啲見聞覺知咧，呢個層次嘅修行人你都知道。咁唔止係人類喎，其他類別嘅十二類眾生咧，佢都一一可以知道噶。呢種咁嘅提升個覺心個覺知能力咧，個見聞覺知咧，可以遍達到十方嘅十二類眾生，佢哋知識到呢種咁嘅能力。咁即係能令己身根格合開，亦與十方諸類通覺，覺知通敏嘅解釋啦。好啦，咁即是話而家佢個見聞覺知嚟講，呢個修行人嚟講咧，係能夠六根互用到可以知識到十方世界嘅十二類眾生咧，佢哋嘅見聞覺知佢哋知道。咁咧就能入圓圓即是。咁佢點解會做到咧？就因為而家後邊呢句啦，係能入圓圓，因為佢能夠咧將佢嗰個覺知能力咧提升到歸本。圓圓嘅解釋咧就係圓滿地歸於佢個本體性。
咁即係話咧，其實每類眾生佢個見聞覺知嗰個能力啊，而家咧一個修行人咧，佢都一一知道晒。佢個本源性係從何而起呢啲咁嘅見聞覺知嘅？咁啊，從何而起個見聞覺知啊？就歸於當下呢念心啦，係咪啊？咁即係如果歸於當下呢念心，先引發呢一類眾生有啲乜嘢類型嘅見聞覺知啊嘛？譬如好似動物小鳥嘅，佢嘅見聞覺知咧就嗰個層次嘅，就嗰個範圍性嘅。人類嘅見聞覺知咧，佢個範圍性又唔同噶，係咪啊？都俾佢一一知識晒。因為佢點解知識到咧？因為佢歸元，其實歸於當下呢念知嘅覺心，萬法就唯心造啦，即是。咁你有心，呢個心可以清淨之用，係用於一念心噶，你就可以知識到十二類眾生咧，十方十二類眾生咧，佢哋所知嘅係乜嘢？你都一一通達到，因為你而家能夠做到六根互用呢啲咁嘅清淨之用啊，咁即係知道佢個根源性啦，係咪啊？個根源性嚟講，就六根互用嘅根源性，原來係歸於當下呢念清淨嘅覺心，有咗中道清淨嘅覺明之心嘅話咧，先至可以六根互用，咁即係叫做能入圓圓嘅解釋。人哋做唔到，你做到咯喎，好啦，咁後面有講啦，若於所歸立真常因，生正解者，咁即係話而家呢個修行人喺佢個定境當中，佢個功行力，或者唔係喺個定境啦。佢行住坐臥，其實而家都係定境，佢都能夠做到啦。覺知通敏嘅呢種咁嘅功行力，呢種咁嘅覺知能力，好啦，呢種嘅覺知能力係通達十方嘅十二類眾生噶。好啦，咁即係呢種咁嘅功行力嚟講，就有所顯現出嚟俾佢睇到啦，係咪啊？你都做到啦，果地上係咪？咁呢種果地上嚟講係做到，係可以知識到、覺知到十方嘅十二類眾生，佢哋嘅見聞覺知啊嘛，係咪？咁呢種咁嘅功行歸於呢啲境地嘅互用，六根互用嘅話咧，就喺呢啲咁嘅景象度，佢就起咗一啲咁嘅知見。咁佢起咗咩知見啊？咁即係若於所歸啦，就立真常因，就生勝解者。佢話若嚟講，即是如果啦。如果呢個修行人一個次第上，因為佢係喺最後嘅色陰區域裏邊用緊功啊嘛，係咪？咁佢喺果地上，佢發現到佢能夠做到通達到十方嘅十二類眾生嚟講，佢都知識到十二類眾生嗰啲咁嘅見聞覺知啊嘛。即係話佢知道啲乜嘢啊？我都知道啊！我知道佢諗緊啲乜啊！我知道啲唔同類型眾生咧佢哋睇到嘅咩啊？我都睇到噶。咁所以呢種嚟講係所景所顯現嘅景象，叫做果地嚟叫做。咁喺果地顯現到呢啲咁嘅神通力嚟講咧，呢啲咁嘅見聞覺知嚟講咧，如果你係而家執着咁呢啲咁嘅果地所顯現嘅神通力嘅話咧，你就弊。咁所以叫做若於所歸啦。歸嚟講
係所顯現嘅果地，呢啲咁嘅神通力，呢啲咁嘅見聞覺知嘅神通力，你就執着咗呢啲所顯喺果地所顯現呢啲咁嘅神通力嚟講咧，係歸源於乜嘢啊？歸源於你而家係能夠做到嘅嘢啦，呢啲咁嘅知識能力啦，係嘛？咁啊歸源於而家你而家喺功行當中，你做到呢樣嘢嘅話咧，你就執着咗啦，係歸源於呢樣嘢。歸源於呢樣嘢嘅話，點解歸源於呢樣嘢咧？因為你係執着咗呢樣嘢啊嘛，而起一個知見，咁就若於所歸嘅解釋，就立咗呢啲咩知見啊？立咗呢啲叫做真常因嘅知見出嚟。而家喺所顯現嗰啲咁嘅果地嘅神通嘅力量嚟講咧，係令到你咧建立咗一啲咁嘅真常因嘅知見。好啦，真常因嚟講係真實嘅，以為係不虛咧，即是嘅常態嘅理念出嚟。即係話而家你因為你能夠見到所起之境地，而家你因果地嚟講係能夠做到得知十二類眾生佢哋嘅見聞覺知啊嘛，係咪？咁即是話你就從呢樣嘢你嘅能力嚟講，呢啲咁嘅功行力係果地顯現出嚟噶嘛？從呢個果地你起咗一啲咁嘅，認為係常態嘅，認為呢啲係真實嘅，認為呢啲係因由嘅，呢啲咁嘅知見出嚟，咁叫做立真常因嘅解釋，就生呢啲咁嘅好殊勝嘅以為係呢啲咁嘅見解。咁其實係咪啊？唔係嘅。咁所以後面又講啦，係是人則墮因所因執。咁即係《楞嚴經》提醒我哋，而家呢個修行人患嘅係咩毛病咧？佢墮入咗啲乜嘢毛病咧？就叫做因所因執。即是話呢啲立論嚟講，立咗呢啲以為係真實嘅，以為係常態嘅，以為係佢個原因嘅因由嘅，以為佢係根本嘅因嚟嘅，呢啲咁嘅理論出嚟。咁呢啲理論嚟講咧，《楞嚴經》就提醒我哋，呢啲叫做佢點解會立呢啲咁嘅理論咧？因為佢係落入咗一啲叫做因所因執。因為修行嚟講，喺個觀行力嚟講咧，佢係有能所㗎，你大家了解。而家呢個修行人犯嘅咩錯處一個毛病咧，就係因為佢喺觀行當中，佢行住坐臥，而家都觀行噶啦，行住坐臥都喺禪定當中，而佢見到外法塵嚟講，或者係內法塵嚟講咧，都係因所因執嘅，都係執着於佢而家所起之境。唔理你係見到外法塵嘅所起之境啊，或者係內心嘅所起之境，都係一個執着一個所。佢就因為執着一個所，而家因為佢執着一個所嘅話咧，佢就認為呢個所咧就係一個因。你大家了解，其實所嚟講唔係一個因，因佛法嚟講，因係一個起因，點解會造成一個果？呢個因啊嘛，係咪啊？因乜嘢條件先至形成呢個果啊嘛？
呢個因由啊嘛，係咪啊？咁而家你所起之境，你執着果地上顯現嘅境地，你執着呢個所顯現嘅境地，以為佢係一個因由，咁咪錯誤啦。咁即係因所因執嘅解釋。咁即係話而家呢個修行人，因為佢喺定境當中啊，佢嘅功行力行住坐臥啊，都可以知識到。因為佢吸納咗外法塵嚟講咧，佢都馬上可以咧令佢個見聞覺知可以融通到外世間十方嘅12類眾生，不同類型嘅眾生嗰啲見聞覺知啊嘛，我都知識到你知道啲乜嘢嘛，你見到啲乜嘢我都知道你見到啲乜嘢，你聽聞咗啲乜嘢我都知道你聽咗啲乜嘢啊！呢種咁嘅提升佢自己嘅見聞覺知咧，而知道對方唔同類型嘅眾生嘅見聞覺知啊嘛，係咪啊？咁咧其實呢啲所起嚟個果地上呢個能力嚟講咧，佢就執着咗呢種咁嘅神通力，就以為佢係呢個係因由嚟㗎，其實唔係㗎，佢係果地嚟㗎，就變咗一個所就變咗能啦。咁叫做因所因執，其實都係執所而犯嘅毛病。好啦，咁是人則墮因所因執啦。咁先令到佢咧就立呢啲咁嘅叫做真常論。咁所以呢度嗰個法脈嘅解釋嚟講咧，係吻合㗎，係連貫性㗎。就因為而家呢個修行人嚟講，頭先所解釋，佢執境修行嘅，即是佢個果地上呢啲神通力，呢啲咁嘅見聞覺知嘅能力嚟講，就令到佢立咗呢啲叫做真實性，佢睇到就係真實噶啦，係咪啊？呢種咁嘅以為自己嘅能力咧，係已經係係一個常態嚟噶啦，係唔會變嘅呢種咁嘅能力。好啦，呢種咁嘅功行力嚟講咧，睇到12類眾生呢啲咁嘅見聞覺知嚟講咯，呢種係真實性嘅，呢種咁嘅能力，就係呢種咁嘅能力，就係呢個因。呢種嘅能力咧，就係我能夠見到12類眾生嗰啲見聞覺知啊嘛，係咪啊？呢個就係我嘅因啦。我因為有呢種咁嘅觀察能力啊嘛，所以先俾我睇到12類眾生嗰啲咁嘅見聞覺知啊嘛，係咪啊？咁就起呢啲咁嘅理念，就叫做立真常因。就由於佢係因所因執，所以呢兩句嚟講咧係吻合㗎。好啦，咁你代入因所因執咧，你就同咩相應啊？後邊有講啦，係沙毗伽羅所歸命題成其伴侶，你就同呢啲咁嘅外道沙毗伽羅咧，就同佢相應，就變為佢哋咧。即是點解咧？沙毗伽羅嚟講係印度嘅外道嘅始祖，就係沙毗伽羅成為外道嘅始祖啊！即是咁呢啲外道嘅始祖咧，沙毗伽羅咧，佢所起嗰啲嘅論點啊，佢點樣教化眾生嘅咧？嗰啲咁嘅理念，嗰啲咁嘅偏見邪見，嗰啲叫做命題，咁叫所歸命題嘅解釋。好啦，其實呢啲沙毗伽羅呢啲咁嘅外道外道嘅始祖啦，其實佢所講嗰啲咁嘅道理嚟講咧，《楞嚴經》咧，俾佢咧就為之係叫做命題，歸納於一個叫命題。命嚟講係黑暗嘅，唔係光明嘅。
就唔係真實噶啦，係咪啊？替嚟講就係一個道理，一個真理，叫為之替啊嘛，係咪啊？係不變嘅真理啊嘛，係真實嘅道理啊嘛，咁咪就為之替，替就為之理啊嘛。好啦，咁即係而家呢啲咁嘅沙皮伽羅呢啲外道嘅始祖嚟講咧，佢係立呢啲咁嘅理論咧，完完全全係所歸納於咧，成為一啲叫做唔係正知正見啊，即係邪知邪見啦。咁所以你就唔係真諦啦，就叫做冥諦啦。好啦，佛法嚟講，諦嚟講，最究竟嘅就係叫真諦，係真實不虛嘅，唔會喺時間性裏邊有所改變嘅。咁呢啲叫做真實嘅，咁嘅真理，真實嘅道理，不變嘅道理，咁叫做真諦，唔會以時間性啦而改變。呢啲咁嘅為之係真諦啊嘛。好啦，而家呢啲咁嘅沙皮伽羅呢啲外道嘅始祖，佢所立所歸於嗰啲咁嘅理論，呢啲理念嚟講咧，係一種叫做冥諦，唔係真實嘅真諦啦，係黑暗嘅，係不實嘅，係虛妄嘅，咁啊為之係冥諦嘅。好啦，你就成為佢哋嘅伴侶噶啦，就落入外道噶啦。咁即係沙皮伽羅所歸冥諦，成其伴侶嘅解釋。咁如果你成為外道嘅伴侶嚟講嘅話咧，你就弊噶啦。咁你一定咧就會下邊所講啦，係迷佛菩提，妄失知見，一定會迷失咗我哋嘅菩提嘅佛果菩提嘅覺心，一定會迷域咗噶啦，唔會有噶啦。咁迷域咗，失去咗佛果菩提嘅覺心嘅話咧，你就係忘失知見噶啦。就因為你忘失知見喎，你而家忘失知見嚟講咧，呢種知見係點樣樣？係已經係忘記咗啦，失去咗啦。啲咩知見啊？就係中道實相嘅知見啦。即是唔執有、唔執空嗰啲咁嘅中道實相理體嗰啲咪知見啊？因為點解啊？因為你都冇保持當下呢念唔執有、唔執有、唔執有、唔執空嘅中道覺心啊嘛。你冇咗中道覺心嘅話咧，你點會悟入中道實相理體咧？嗰啲咁嘅真諦嘅道理咧，唔會正入到咯。咁即係呢種知見嚟講咧，一定唔係中道實相理體嘅知見啊，唔係中道實相嗰啲中道嘅覺知嘅知見啊。你大家了解好啦。咁即係呢啲知見嚟講咧，係中道嘅知見咧，一定就會忘失晒啦。忘失咗之後咧，咁即係一定係迷失方向。你點會仲喺佛道度修行咧？已經係偏離佛道啦。好啦，咁即係迷佛菩提忘失知見嘅解釋。如果咁嘅話咧，你就成為咧就示明第一立所得心成所歸果，唯遠圓通，背涅盤城，生外道種啊！咁你就成為靈驗經而家所講嘅係第一外道啦。好啦，呢個第一嘅外道嚟講，佢個問題係喺邊度咧？點解成為第一種嘅外道咧？好啦，第一種外道嚟講咧，係外道種。即是話你有咗呢個咁嘅
立所得心，呢啲咁嘅問題，你都唔去解決佢，繼續咧用呢種咁嘅修行方向咧，呢種修行方向咧就係立所得心，成所歸果，呢種咁嘅修行嘅方法係錯誤㗎。呢種修行方法咧錯誤咧，錯喺邊度咧？就因為你建立咗喺個所心所度啊，喺個所心所，因為而家嘅觀行嚟講係所顯現嘅果地，而個果地咧，你能夠知識到十方十二類眾生佢哋嘅見聞覺知啊嘛，你而家覺知能力係提升到而家咁嘅果地，呢個咁嘅功行力，而有咗呢個功行力咧，你就執着，就建立咗以為呢啲就係你嘅能力，其實唔係，係你所起嘅境相，而你執着所起嗰個見聞覺知到呢啲咁嘅十二類眾生嘅能力嚟講咧，其實係所起嘅境地嚟嘅。你執着咗嘅話咧，以為係你嘅能起嘅能力，梗係錯誤㗎。其實係一個得心嚟嘅，係你得着咗一啲咁嘅能力，而你得着咗呢啲能力咧，其實唔係能嚟嘅，係所嚟嘅，係所顯現嘅景象而已嘅啫，所顯現嗰個果地而已嘅啫，唔係你嘅真實嘅能。咁所以咧叫做立所得心，成所歸果嘅解釋。而家你問題錯在呢度，係建立咗一個偏執認為而家呢個所呢個所嚟講咧，頭先所解釋啦，係個果地上能夠做到嘅嘢，能夠得到呢啲咁嘅能力，其實係所嚟㗎。你所得到嘅心唔係一個能，咁即係變咗成為成所歸果啦。呢種咁嘅問題性就成為係所歸，啱啱所講啦，成為所起嗰啲果地上顯現出嚟，果地上顯現出嚟嗰啲咁嘅能力，你就認為執着呢個係能嘅心，係能力嘅心，其實唔係，係所得嘅心。咁嘅立所得心，而家呢個咧係所嘅心嚟㗎。你而家認為佢嘅能嘅心，就歸咎於咧呢個果地上咧，你有咁嘅能力，就以為呢個係能啦，其實唔係，佢係所得心嚟嘅。咁呢樣兩句嚟講咧，係《楞嚴經》嘅提醒啦，叫做立所得心，成所歸果啦。呢種嘅問題存在，所以其實呢樣嘢嚟講咧，係左右你正入圓通㗎，係違遠圓通啦，即是違嚟講係違背，係遠離你進入正入一個圓通嘅境地。圓通嚟講，之前講25圓通章都講過咩叫做圓通啦。圓通喺《楞嚴經》嘅解釋咧，即是係你個功行力嚟講啦，唔理你係因地修行，起一個因修行嘅方向要正如果你因地不真嘅話，你就果遭迂曲。咁如果你因地真嘅話咧，即是話你係觀其所由。而家喺嗰個次第上嚟講啦，將呢啲咁嘅妄象、虛無、顛倒妄想咧，就以為其本
係你嘅本修因嘅話咧，而去除平復到呢啲最後嘅色陰俱與所顯現出嚟嗰啲咁嘅顛倒妄想嘅話咧，你能夠平復佢，而以呢種咁嘅修行嘅方向性，就以你呢啲咁嘅方向性嚟講咧，係以你嘅本修因嘅話咧，呢啲先至係正修因。咁呢啲咁嘅正修因嚟講咧，你先至可以進入到涅槃嘅境地，先至可以通達到嘅。大家了解。咁啊，圓通嚟講係圓滿地通達涅槃寂靜嘅境地啊嘛。你要有呢啲咁嘅正確嘅本修因，然之後功行力要到位，然之後可以進入嗰啲咁嘅涅槃寂靜嘅果地啊嘛。咁而家你已經違背咗啦，遠離咗啦，因為你係立咗一個所得心，立咗一個所得心，就認為呢個係所歸之處，係一個能而起嘅，咁嘅錯誤啦。其實係果地上所顯現嘅力量而已嘅啫。咁即係你執着咗你果地嘅修行啦，所顯現嘅景象啦，能夠做到啦，係咪啊？好啦，咁即係一定係背道而馳嘅，係遠離呢個咁嘅通達圓滿嘅涅槃寂靜嘅境地嘅，一定會左右你，唔會進入到涅槃境地。咁即係叫做唯遠圓通嘅解釋。好啦。咁即係而家你唔係用一個咁嘅圓通嘅法門咧，即係而家你用呢咁嘅觀行力嚟講咧，係錯誤噶，係法執噶。好啦，咁呢啲一定係背涅槃成啦，係背道而馳噶啦。頭先我所解釋啦，係唔會進入到涅槃寂靜嘅境地啦。咁即係背涅槃成嘅解釋。好啦，背道而馳就唔會進入真嘅菩提道度修行啦，背道而馳啦，係咪啊？咁嘅話咧，你就成為乜嘢啊？就成為一個叫做外道噶啦，就生外道種嘅解釋。好啦，喺第一種嚟講，《楞嚴經》係講係生外道種噶，咁即係話呢個沙毗伽羅咧，因為就係印度嚟講咧，係外道嘅祖師。咁即係你即係同呢啲外道嘅祖師嗰啲理論咧，就配合咗、吻合咗嘅話咧，咁就等於咧就生外道種噶啦，係咪啊？就從呢個外道種嚟講咧，即係由佢而生啦。因為你而家同呢啲咁嘅沙毗伽羅呢啲咁嘅外道嘅祖師咧，就同佢哋咁嘅所發出嘅偏論咁嘅顛倒論已經係相吻合噶啦，係嘛？咁即係話你一定落入外道啦，唔理你係邊種外道，咁即係生外道種嘅解釋。好啦，咁我哋就解釋完第一種。喺最後嘅色陰俱與裏邊第一種發放出嚟嗰啲咁嘅第一種外道嘅佛法道理。咁其實呢段經文嚟講咧，係最重點提醒咧，呢堂課咧都係要勸喻大家咧，係觀其所由，一定要咧知道而家你觀行力嚟講咧，修止修觀內攝咧。你個目標個方向唔好坐喺度咁空空洞洞咁樣係冇用嘅。咁咪叫執空修行。好啦，咁如果你唔執空修行，喺你定境當中顯現咗咁嘅妄想出嚟，而顯現呢啲妄想嚟講咧，你係執有，認為呢啲顯現嘅境地嚟講咧，係全實嘅。係真實嘅，係一種常態嚟嘅，係所起之因嘅，咁你就弊。
咁你就唔知道《楞嚴經》提醒我哋呢種觀其所由，你都睇到裏邊嗰啲咁嘅妄想出嚟嘅話咧，你就要去滅佢先得㗎。唔好執着立一個知見先得㗎。咁即係主要就係觀其所由。你即係其實都係喺色陰區域裏邊發放出嚟嗰啲咁嘅顛倒妄想嚟嘅啫。其實係呢啲咁嘅顛倒妄想，你都未平復到咁所以話咧，其實你喺呢啲咁嘅執所修行，執個所嘅心呢種咁嘅問題嚟講咧，其實點解會執所修行咧？其實就因為你未降服到最後色陰區域裏邊嗰啲咁嘅妄象、虛無、顛倒妄想而所引致嘅，大家了解。佢都唔知道原來呢個係第八識阿賴耶識所引發嘅顛倒妄想，而引致佢有呢種咁嘅執所修行，執呢個心所而修行嘅，即是好啦。咁就提醒完畢。